各位同學大家好，好似新聞報道咁啊，要爭分奪秒。好嚟啦，原來好多同學咧好關心咧2027年羊年點樣去化小人官非是非啊？化咗小人官非是非有咩好處啊？嗱，唔使破財啦，身體健康啦，份工又暢順啲啦，又唔使俾人呃啦，幾好啊！起碼唔使跌落啲陷阱。好，第一個，今日我做定功課啦。我幻想嘅老友鐘楚紅小姐，1960年嚇，係咪2月16啊？2月16號甲戌日啦，即係反正就係嗰啲叫三奇格庚子年戊寅月甲戌日。咁啊，講翻話屬龍嘅唔係屬鼠啊，我發開心得一齊先。屬鼠嘅同學仔留意下嚇，成個2027年因為子未相害抄得去啦。我哋本通勝咧，遞本通勝俾我。所以你哋唔知你買咗通勝未啊？因為好多同學話買唔到咧，要去揾啊自己。真係噶，唔係好多衣紙鋪有，係要真係落去長沙灣旺角你先有機會買到。咁啊，所以你一打開呢本書咧，揭去呢一頁。咁你放心，我自己喺度 check 緊時間咯。希望今日每一段咧都控制喺8分鐘咁上下咯。呢個又唔係喎？呢個丁未流年同佢有關嘅今日，因為今日要講飛星，咁你就去依版度睇。咁同我留意飛星，留意4粒星，一粒叫二黑，一粒叫五黃，一粒叫七赤，一粒叫三碧。主是非嘅咧就係三碧星，主災難咧就二黑五黃，主盜賊或者主啲 scandal 啊、啲醜聞啊各方面就係七赤。咁另邊廂咧要識呢個圖啦。呢個圖就打開個。即係之前有啲朋友問我阿 Sir 你係咪有呢個圖啊？我都係啱啱有咋，正式呢個版本天官賜福圖。咁我就將佢濃縮咗咧，就放咗喺我偶像鐘楚紅小姐。邊個係船頭尺啊？周潤發係船頭尺。今日有周潤發出場，佢叫咩名啊？嗰套戲13妹。13妹就係呢個啦。月德星，正所謂天德月德就逢凶化吉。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咧有粒咸池啊。所以真係唔好咁鹹啊！知道埋個屬鼠嘅同學仔，包括出世日屬鼠嘅人啊嚇，唔好咁鹹詞啊，唔好成日有啲非分之想啊，唔夠6尺高就唔好亂諗啦。咁有一粒嘅6害星，會好容易俾小人害啊。咁留意翻。咁另外就小人害嘅原因，我覺得一個因為錢，有粒小號，因為錢啊。咁另外亦都係因為嗰個鹹詞，咁另外亦都因為個健康就有粒死符星，所以真係要萬二分小心。咁我就好乖咁，因為今日咧我好勁啊！喺地鐵站裏邊寫晒12生肖。咁我就講翻話啦，屬鼠嘅人2027年宜低調，重要嘅計劃唔好震窗台，唔好四處宣揚，簽約任何字都要逐字閱讀，提防暗藏嘅陷阱。多結交你阿 Sir，我啲拍咗心口會響添。正直善良嘅朋友，遠離啲搬弄是非嘅人，睡眠要充足啊，穩定自身氣場。雖然有月德吉星守護，但唔可以恃住吉星就大意，謹慎行善，安度平安。咁啊，呢個過呢個害太歲嘅是非年份。好，咁多位月丙丁三期請補充。我即係之前有呢度有月期、丙期、丁期，有咩補充啊？你咪做咗好多功課嘅。咁屬老鼠嘅朋友咧，淨係得粒月德啦。咁但係有咁多凶星喎，仲要嘢都咁勁咧。其實12生肖咧排分都係比較尾嘅啦，都係衰衰地啊，係咪？係啊，即係12個生肖裏邊，黑仔是非王佢算係第幾啊？覺得黑仔是非啊，都尾三其中一個，尾三咯，尾三裏邊其中一係個。我哋唔好話刻意邊個沉底啦。屬鼠都呢回都大件事。哇，18個人拉咗一段嘢幾勁啊！繼續講啊，就有咩補充？咁如果用一個滿分係5分咧，佢係工作啊、正財啊、人緣啊、健康啊，冇一個係合格㗎，每一個都係低過一半㗎。但係佢有個月德星喎，係咪應該都可以頂得下？咪就係靠呢個頂咯，即係如果呢個冇咧，2分都冇埋，大佬。咁即係自己要提防啦，即係唔好衰鹹濕啦嚇，又唔好即係預防會有啲小號破財啦。男女都唔好衰鹹濕，呢個年代連女都有鹹濕㗎，好誇張啊！你身邊有冇識啲女嘅鹹濕啊？介紹嚟識啊，等我醫下佢啊嘛！真係有㗎，真係有㗎，好多㗎而家。有啲冇得醫喎。我唔知啊，你又講嗰啲啊，好難講。呢度就咁講啦，子未相害，害太歲，暗戰難防。多屬幕後嘅小人，表面和氣，暗中作梗。職場上各位同學關心嘅，容易遇到同事
合作伙伴背後散播閒言、合約暗藏陷阱等等，朋友親緣之間容易產生誤解，明明自己無心，卻被他人曲解意思啊，都幾大鑊。咁啊，高人有咩方法化解啊？三碧我哋通常用咩方法？三碧就用火三碧屬木啊嘛，咁就用火 burn 咗佢啦。長明小紅燈最簡單嘅方法，以前有啲人試過啦，用9個，有今日3個紅色利是封，或者9個啦，9個紅色利是封咪有啲萬字夾咁夾住嘅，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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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呢陣時揾翻風扇吹入去，化下啲是非。善緣咧就入咗100蚊喺裏邊，咁啊應承菩薩咧去到年底咁捐咗呢個方法最好，呢個平靚正。另外就係燈咯，燈其實就係最好嘅，因為今日好趕時間啊，有冇嘢想補充先？點解要化5黃2黑啫？其實如果遇咁強嘅消運是非，咁你病多災多啊嘛，咁梗係要化咗佢㗎。不過但係咧，師傅要提一提啲同學先，你講緊屬老鼠啊嘛，咁你如果要化三碧咧，出年係喺呢個東北位近宮，咁所以你要喺近宮度化呢個三碧嘅。長明小紅燈或者9個利是封或者3個利是封，咁跟住咧二黑咧就喺正西。係啊，2黑5黃千祈唔可以見紅色啊！唔好睇一半唔得一半啦！哇，你諗住真係擺啲紅色落去啊？我見你啲眼神咁詭異嘅，你係寒命人之主。咁5黃咧就喺正北嘅，就喺佢哋屬老鼠自己嘅本位度。呢度提一個幾好嘅道理，好多人咧好多時小人是非重，你知唔知點解？辦公室成日啲尖鋭嘅嘢亂咁擺啊！尖鋭嘅嘢鉸剪應該點做啊？cutter 應該點做？擺櫃桶。好多時去到啲人啲屋企咧，成日見到啲 cutter 同個鉸剪，你知唔知喺邊啊？喺入門口個櫃上高咯，好興噶螺絲批，全部放櫃桶，呢個最重要喎。好嘛，我哋轉頭翻嚟再講第二粒星星，跟住轉頭翻嚟講牛。各位同學大家好，我同學啊，可立中學嘅同學啊，劉德華先生1961年嗱就係屬牛嘅代表人物啦。哇，屬牛喺你啲咩凶宅排行榜定凶案排行榜裏邊？尾3啊，同老鼠又係尾3啊，同老鼠一擔擔啊，難兄難弟啊，嗬。咁你有咩一擔擔啊？解釋俾大家聽下。嗱，佢吉星咧，佢就淨係得個唐符嘅啫。咁唐符咧就係一啲武職啊、指揮嘅，即係連個月德嘅化解都冇添。但係咧，如果你係做呢啲武職啊，有機會做到呢啲工程做指揮咧，可能都有少少幫助嘅。好似楊過隔離係雕兄咁，做雕兄就得。你知雕兄係咩？你識唔識雕兄啊？係一隻尖麻街嘅 Big Bird，不過喺我哋金融世界裏邊出現嘅雕兄。咁繼續講啊。咁但係空星咧，佢係粒粒都勁喎，好似睇上嚟仲勁過老鼠添。嗱，歲破大家都知啦，沖太歲啊嘛。跟住咧，頭先係小號，呢個係大號嚟嘅。哇！咁大鑊啊！大額支出啊，恐怖嘅支出啊！咁跟住咧，要欄杆，不如就即係多啲捐888蚊去認可慈善機構咪得咯。即係橫掂都輸錢係嘛？咁欄杆啊嘛，欄杆就樣樣嘢都卡住又批唔到喎。咁所以你做嘢係咪成日都左棘右棘棘到咩咁樣咧？咁樣咁即係月煞啦，就有啲女同事啲，即係如果係女仔啊嚇，可能有啲婦科病啊咦，揾字照面解嘅啲古人，月事啊，嗬，係咪幾優雅兩隻字嗬？哎呀，月事啊，即係月事嚟嘅煞啊！咁樣咯。咁咧嗱，如果你可以嘅話咧，如果你主動想應下嗰個歲破沖啦，咁你可能多啲喐動啊。咁如果你要啲出差啊，可能你嘅工作有幫助啊。但係呢啲咧只係限於咧，你有啲管理層可以指揮嗰啲，即係你不包括咧，就係點解有時呢啲吉星咧唔係個個都用到咧？咁你唐符，你梗係要有啲地位，你先有機會用到唐符噶嘛？唔通你洗碗嗰個你個唐符俾你有咩用啫？你有冇大聲啲鬧執碗嗰個？係咪先？即係呢個你俾咗個吉星你都係用唔到個好處咯。咁所以你即係係衰還衰，但係你應該你知道自己有啲咩嘅揸拿，你有啲咩嘢可以進取，有啲咩嘢要小心咯。但係空星睇起上嚟係仲勁過頭先嘅老鼠添嘅。
但係咧，如果師傅話，嗯如果佢話佢即係沖太歲啦，咁啊有啲動向啦，咁佢話要辭職啊、離職啊，或者即係唔做份工啊，咁又建唔建九議咧？運啊，離中虛啊，好多嘢虛幻嚟噶，幻覺嚟噶。你工作幾辛苦，咪當冇嘢咪得咯。叫做咩寧靜莫救，有冇聽過句説話？以靜制動聽得多啦，寧靜莫救都係咁嘅説話噶。咩嘢都寧靜啊，唔係寧靜啊，咩叫寧靜？寧靜莫救，呢個係最重要嘅地方，所以要穩住咯。所以呢度咁講嘅，要守住冇錯啦。沖太歲，歲破大耗，全年以穩守為大原則，重大投資、重大決定，唔係留翻拜山先講，留翻2028年先講。就咪全年就特別咧容易衰衝動咧。農曆3、6、9、12月呢個我加落去嘅係準嘅。咁遠離搬弄是非嘅圈子，重要嘅計劃唔好四處宣揚，閒時多做布施行善，配搭風水調整，適當民俗儀式。打小人啊，同埋今年咧，你講下農曆7月咧，其實可以今年農曆7月咧做定布施，將個福氣咧帶去2027。啊，農曆7月會做咩布施啊？我哋會燒街衣，每個月啊，唔係每個月，每個星期有一次。我諗我哋安排下咯，睇下我哋會唔會初一同埋正日，咁另外睇下有4個禮拜我哋搞。因為今年咧農曆七7月少，咁7月初一第一日入咧就即係入嗰個農曆7月咧，咁都要做啲嘢嘅。咁原來去到7月14、15就必然㗎啦。我講今年喎，唔係講出年喎。咁7月14、15就係一個就係盂蘭節，一個中元節啊嘛。又去到7月29，大家嘅老友記。地藏王菩薩聖誕，因為今年係冇農曆7月30啊嘛，嗰日都要，咁其他嗰幾日咪隨緣隨喜咯。咁啊點講都好咧，其實每一年我記得，你有冇睇過一段娛樂新聞㗎？原來以前汪阿姐啊，我就係睇啲娛樂新聞就係7月都會有啲嘢做嘅，都會做呢啲布施嘅嘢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啊。風水佈局咧有咩建議啊？關於如果屬牛咁大件事。咁你咁大嗰啲破財啊、歲破又有啲撞車啊啲咁嘅 credit card 嘢，撞車大鑊，即係衰起上嚟會咁啦。咁你梗係一定啲撞落欄杆嗬，有啲可能古人已經知道咩咧炒埋欄杆呢家嘢㗎啦。係咪欄杆啊？佢有粒係啊，有欄杆啊。嗯。跟住咁咧點，你最好咧就梗係嗰啲2黑5黃全部化晒佢先啦。嗯。咁鬧交呢個就冇咁勁嘅，咁但係做梗係做晒㗎嘛呢啲，所以咧其實都係嗰樣啦。三碧、2黑5黃、7赤全部都要化咯。簡單啲，三碧嘅位置喺咩方位？東北就要保持光亮乾淨。5黃喺咩位置？正西保持光亮乾淨。另外記得咧，5黃千祈唔好。香港我哋咪幾次做慈善風水嘅，咪發現有啲同學仔好中意咧買嗰啲鈎喎，咪揾個錘仔揼嘅。嗱，你試下出年嘅5黃位兜嘢揼落去啊！真係俾嘢揼親又唔好制啊！你有冇見過嗰啲鈎啊？咪有4支鋼針嘅，原來你揀正5黃喺邊啊？再講一次。 5黃喺正北。咪咯，反正屋企個正北方兜嘢揼落去喎，屬牛嘅好朋友老鼠第一個瓜得，一個正北方係老鼠嘅位，自己嘅六合貴人位嚟㗎嘛，所以記得啦，5黃位咧都千祈唔可以亂咁轉牆、裝修、動土同揼釘，有冇問題？跟住2黑星喺咩位置？正西。正西位同一個咁嘅道理。咁最近你有冇啲買風鈴嘅經驗嘅？係點㗎？買風鈴，嗰度咪有個風鈴嗰隻叮有啊，幾叮聲咯，好聲喎嗰個。聽下，你去邊度買㗎？喺首爾嘅 Daiso 買嘅，嗯，咁啊價錢好相宜，但係咧個質量係非常好嘅。好清脆啊聲音嗬。係，所以大家都可以喺香港嘅 Daiso 揾一揾，有冇一啲即係嗰個風鈴係有幾個公仔啦，除咗2個好清脆嘅聲之外咧，係一隻貓頭鷹下邊仲有4隻細嘅雀仔。佢會唔會數你眼眉毛㗎？貓頭鷹啊嘛，會數眼眉毛嘅咩？你有冇聽過個故事咩？好似啲外國人講啊，哥哥會數人哋啊嘛。咁但係另邊廂咧，因為坊間一向都個傳說，
就話原來嗰啲風鈴咧就會招陰啊！呢個我覺得係言人人殊嘅啫。咁有啲人好喜歡用，不如你個心裏邊認住咪唔好用咯。咁咪放個開口同葫蘆咪得咯。我哋見最多化二黑星噶啦。以前去食嘢咧，嗰啲人點樣化二黑星啊？記唔記得？兩個葫蘆玩上高咯。觀塘有間酒樓都俾我哋飲茶嗬，發現頭殼頂有兩個葫蘆噶，幾堅啊！所以大家留意下。靜靜放咗喺度，點知咁啊俾你見到？打小人咁啊，你 check 一 check 2027年打小人係邊一日？好似係早一日㗎，係3月5啊，好似早咗一日。唔係我哋有本書嘅咩？所以呢本書好好用嘅，各位同學。咁嗱喺呢度咧，你係講打小人有咩勁過驚蟄時候啊？我 N 年前識個朋友，哦3月6啊，唔係嗱3月6驚蟄咯，定住先。所以打小人都係一個方法啊，幾好㗎。但係我識得有一年咧，黑仔得滯咧，有個朋友嘅朋友嘅朋友咧，打完小人之後，嗰個負責打小人嗰個阿禪俾人拉咗，原來非法勞工嚟㗎。跟住喺 TV，有個講真啲，啲新聞報道，原來發現幫我哋打小人嗰個禪俾人拉咗，幾誇張啊！咁但係點講都好咧，我覺得好嘢係要做多啲嘅，咁就能夠對應翻咯。我哋轉頭翻嚟講係邊個生肖啊？我有補充，聽下呢個除咗化五黃二黑啊、七赤同三碧之外咧，屬牛嘅朋友咧，因為個六合貴人就唔掂啊嘛，今年咁所以咧應該揾翻佢哋嘅三合貴人出嚟，咁咪可以擺翻個巳酉丑嘅金局嘅，咁啊巳咧就喺個東南位啦。咁咧酉就喺西邊啦，咁西邊咧嗰個又係犯咗係咪三煞啊？有冇記錯？係啊，隻雞係三煞喎。係咁，隻雞自己都唔係太掂。所以唔可以淨係擺個雞咧，係要巳酉丑三個一齊擺晒啦。巳酉丑，騎馬南方丑。另外巳酉丑亦都係三合金局，一於不如將3個聚寶盤，一個放喺蛇，一個放喺雞，一個放喺牛，咁啊多啲同觀音姐姐講，咁啊聚寶盤啲錢，去到保住係啊，咪去到2027年做冬嘅時候，全部捐晒去，咁啊就福有攸歸啦。咁應埋個大號啦，係咪？係噃，咁就冇嘢攔住你啦。另外小心駕駛咯。因為我都好驚咧，頭先俾佢講完係力量啊，欄杆啊嘛，真係炒咗埋欄杆就大件事啦。欄杆唔係有你知唔知而家係整一次車好貴啊？跟住咪大號咯，好誇張啊！依家啲車撞一撞咧，成架要搞啊！欄杆因為碎破啊嘛，碎破已經被沖啦，咁你沖你嘅嘢撞咗，即係唔好揸車啦。唔得，泄露天機啦，10分鐘夠啦，我哋轉頭翻嚟講老虎。各位同學大家好，咁樣啊，天氣不似預期啊！依家講邊個明星啊？係咪像鳥飛啊？天氣不似預期，你又唔記得閂個咪咯？陳奕迅啊，陳奕迅係屬老虎啊！如果我冇估錯，佢應該係74年嗰隻甲人，冇理由咁後生嘅，唔會86嘅。好 OK 啦，屬老虎嘅同學仔，好定係唔好？梗係好啦，老虎應該排名咧係頭1、2位㗎。點1、2位先？你要繼續接內講至得㗎嘛。有好多吉星喺度喎。嗱，基本上咧最好嗰幾粒星咧，老虎都基本上俾你立咗啊。佢立咗4粒，國印、龍德、紫微、天喜，咁粒粒都勁，粒粒都強㗎喎。逐粒嚟講下聽下咧，賣藥都要講啊。嗱，國印啦就係啲印綬之極啊，係個公章、牌照、學位、權威嘅認證啊，即係你掌印喎，依家你係咪話到事？呢個咧比頭先嘅唐符咧係更加勁嘅。你嘅唐符可能只係做一啲武職嗰啲，呢個國印淨係掌歲印啊。即係有個好似攞到一個權力咁樣啦。咁你紫微本身就係皇帝有領導能力噶嘛，有明星有掌局，咁加埋國印係咪相得益彰咧？話有個即係好似皇帝咁樣啊，有實權，亦都有即係有口碑係嘛？嗱，雖然有幾粒幾粒空星啦，咁佢龍德就係隱形貴人，乜嘢都可以化晒咁滯嘅，基本上你仲有天喜星，又可以添喜婚嫁喬遷，即係樣樣喜事都有機會中你喎。咁啊真係好正咁喎！
嗱咁咧之前我咪走去排過呢個天官賜福圖嘅，其實呢樣嘢咧可以話俾大家知嘅，紫微龍德咧個硬局咧一定係加住呢個步拜天厄嘅。咁佢聽起上嚟好似好大件事咁啊嘛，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咧係俾你知道，你咁勁嘅時候咧就唔好勝利沖昏頭腦，即係亦都唔好樂極忘係啦，唔好樂極忘形，你只係要得些好意須回首，得饒人處且饒人，先至係屬虎嘅硬道理啊嘛。係啊，你只係去講下，如果注意到咧，唔好輸翻出去咧，咁其實今年咧你都係應該係最勁嘅。所以整體都係強勢，係啊，都係全部過4分啊！喂，點解嗰陣時廣東話要講掂過碌蔗嘅咩話嚟啊？同碌蔗有咩關係啊？冇聽過掂過碌蔗啊！哇！有聽過。呢次真係掂過碌蔗啦，咁樣。你不過要提多一提，掂啊佢今年咧就攝多一個亡神出嚟，呢個就唔硬局嚟嘅。嗯咁亡神都會住啲即係心神不定啊、易簽錯嘢。咁所以咧，如果你仲要啊，你掌印啊嘛，你簽文件咧乜都唔睇啊，穩穩頓頓，亡神簽錯都係揦嘢嘅。係啦，所以啲嘢都要小心嘅。可唔可以文雅啲講，即係謙受益啦？滿招損有冇聽過？都可以係。滿招損謙受益，咁啊輪到我講啦。屬虎嘅同學仔，2027年4大吉星拱照喎，貴人運強，但切忌高調招導，社交之中分清益有損友，重要嘅決策保留文字嘅記錄，唔好輕信口頭嘅承諾，因為口頭承諾唔計數啊。記唔記得阿周星星同學有一單嘢好大嘅？唔好依度講啦，咁啊繼續講落去啦。把握咧機會之餘咧，時常做布施行善，配搭風水嘅條理同適當嘅民族儀式。其實照直講啦，你有小人冇小人都好咧，你覺得唔順咧，其實打下小人餵下白虎都好，呢個方法 OK 嘅。咁另外啦，繼續講啦，以謙德承載啊，滿滿福運。吉星嘅輔助，加上自身嘅行善修心咧，就可以更上一層樓啦。所以屬虎嘅同學仔，你要記得咧，你非常強勢，要避免暴敗。嗰個暴咩啊？係咪叫暴敗啊？係啊，暴敗。仲有咩？跟住個兩粒叫咩？天厄亡神就一定要記得啦。運勢興旺之時，注意修謙積善，滿招損，謙受益，謙卑行善。貴運方能長久不衰也，咁所以我都覺得啦，即使我屬老虎，個勢係咁強都好，如果你為咗保險計咧，2黑5黃7赤3碧都應該要處理。7赤點處理好啊？破軍星嗱，7赤咧就屬金噶嘛，飛咗去邊度先？咁7赤要頓一頓先喎。我哋係9入中。正東啊，正東金木相鬥毫不和諧。咁咧金木相鬥，咁梗係用水嚟泄個金，咁就變成咧就可以金生水，水生木啦，咁就唔會有門壁嗰啲問題。富貴竹、平安竹咁樣就搞掂啦。好嘛，轉頭翻嚟講另一個生肖啦，係咩生肖啊？兔仔。好，轉頭翻嚟講兔仔嘅朋友。各位同學大家好，哇！而家要打一個架式啊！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猴雞狗豬嘅兔仔，阿 Sir 啊，唔係阿 Sir 啊，阿 Sir 啊，你識唔識多人姓蛇噶？識㗎，我都識好多個。邊處鄉下噶？我識嗰個係潮州人嘅。係啊，我都識佢係潮州姓蛇。嗯。咁啊，無論你揸嘅係廣經堂、永經堂、聚寶流通勝，我嗰個表應該差唔多嘅啫。講下佢有咩吉星先，我哋揾下最大聲嘅同學，阿大力同學。哇，將星喎，金貴喎。天解。咁呢兩個都係一啲好嘅星啦，咁但係威力梗係冇頭先嗰啲咁高啦。咁天解就有下低啲希望可以幫手化解下啦，因為佢嘅凶星都唔少啊。佢今年佢有白虎、飛廉、大煞同埋浮沉啊。咁白虎咧就招呢個血光刑傷啊，咁嚟提防啲交通意外啊咁樣。咁飛廉咧就封殺，咁有謠言啊呢啲咁嘅嘢都有啲困擾啦。飛短流長係咪有句咁嘅説話㗎？飛短流長。跟住嚟到大煞啦，咁啊即係留意有啲重災啊，睇下會唔會有啲高空雜物
咁啊浮沉啦，你啊自己心情唔好啲嘅，成日15、16咁樣啊，浮浮沉沉啊，財來財去咁樣。咁但係整體都算係平穩嘅，即係雖然冇頭先因為頭先嗰個屬虎嗰個太勁啦屬虎太第一第二啊嘛，咁呢個都係平嘅，都唔係太差，中上咁樣啦。起碼有個象徵啦，軍中之帥啊嘛，話即係可以都係一個。佢背後點解啲人又話佢有象星同金貴嘅？嗱，因為佢咧係兔仔啊嘛，出年係屬羊，咁啊三合嘅，三合木局咧，兔仔就係領軍嗰個，咁所以其實佢人緣都係唔錯嘅。咁你可以帶團嗱，又係頭先嗰個解釋一樣啦。你好嘢，我喜歡嘅蛇會更上一層樓啊！唔知嚟緊呢蛇就得啦，即係個道理係一樣嘅啫。你你係公司團隊，你係 team head，你帶到嗰個咁嘅，我嗰行啊，以前係咪新聞女王啊做嗰套？係啊係啊。咁但係如果你只係一個家庭主婦屋企，咁你團嚟團去都團哇咩啊！我屋企嗰個係象星嚟㗎啊！你唔好詆毀佢。但係你用嗰個你即係用到嗰個威力就會低啲啊嘛！你係新聞女王嗰個嗰個女王啊嘛，你咪成 team 俾你可以又團結到，又可以發揮到你象星嘅威力咯。咁啊事業都會上高人一等㗎。工作啊排到4分啊！5分定4分啊！因為佢仲有個天解星喎，即係應該話佢就算有啲咩困局咧，都揾到缺口喎。呢回咪真係掂過碌蔗？實食冇黐牙啦。有解釋㗎？我係真係有聽過人哋咁講咯。點解啊？掂過碌蔗啊嘛，咁你咬完啲蔗掠咗佢係冇黐牙㗎嘛？原來係咁，實食冇黐牙。咁點講好嗱？我做個總結啦。2027年屬兔嘅人，得到象星金貴天解嘅扶持，事業向上機遇啊！但受浮沉白虎嘅影響，是非同意外嘅風險不可忽視。凡事保留書面嘅記錄，重大嘅合作反覆審核條款，格外留意所有戶外活動、水上活動嘅安全。點解呢？嗬？因為有個浮沉星咯。你睇呢？都係啊！你浮浮沉沉咁點樣？因為嗰個雷卦上高咧就係講嗰啲事實真係㗎，每一年咧有冇留意啊？又係講到農曆7月啊嘛，千祈唔可以游夜水就係咁解。另外有好多時高風險嘅時候，水上活動，哎呀前嗰輪先有一單就喺西貢，咪俾隻船打到嘅，記唔記得嗰個人啊？啊好危險啊！因為而家咧唔知點解香港人多咗參與啲以前認為係屬於比較風險高嘅水上活動。特別係你潛水一浮翻上嚟嗰下咧，又浮又沉，咁樣就係有一定嘅風險。所以有啲人話避免風險咧，你小人是非風險啦，會安全風險啦。你知有咩積極應對嘅方法啦？做善事得啦，多啲念南無阿彌陀佛得啦，地藏王菩薩得啦，觀世音菩薩保佑都得啦。做咩方法啊？就無論你犯太歲定唔犯太歲，都應該點啊？攝太歲咯。所以好多時啲人忽略咗一樣嘢㗎，調翻轉同唔同意啊？有合其實都係一個信號嚟㗎。我點知你係？我終於諗起嗰個人叫咩名？嗰個叫黃合喜，嗰個咪玩風帆㗎。另外仲有個黃喜啊嘛，嗰陣我問一個客識嘅答案咯。即係到底係合喜定係合忌咧，就要師傅級先至知道㗎啫嘛。但係反正合埋嚟咧，就代表咧，哎呀，我想講英文添，將會有事發生，係嘛？能量加大，冇錯啦，所以好多時啲人就會發現咧，即係有句咁嘅好得意嘅説話㗎，唔喜歡個八字太多合，亦都唔喜歡個八字太多刑忌沖害，因為反正風平浪靜，最好就秀氣流通啦，咁又會相對穩定好多。另外，連我都想問啦，如果我屬兔仔，我想加強自己嗰個化解小人是非嘅能力。你覺得仲有咩方法可以幫到佢哋啊？小人是非啊！頭先有講過啦，化咗個三碧星嘛，喺個三碧嗰度放9個利是封係嘛？仲有咧？長明燈。仲有咧？仲有你要諗嘢好似我咁快至得嘛？你睇下，仲有咧就係話有一句説話，係咪唐伯虎點秋香啊？伸出半個咩頭？哎呀，爭啲寫咗啲粗話添。嗰度裏邊係咁講噶。話咩？我咩？佢咪同隊穿牆咪對隊嘅，佢咪咁伸出個頭嘅啫。啲人點樣用咧？就將呢樣嘢啊，裏邊咧放咗茶葉同米，然後6個銅錢吸埋去，然後咧喺辦公室度咧養隻龜龜咧，就對住啲小人是非嘅方向。
咁有人問我啦，啊，如果喺辦公室俾人見到，有時經過官常咁講完之後，呢隻龜固然喺上海街好值啊，咁就冇幾耐就話，如果俾人發現咪麻煩咯。咁有咩方法放喺裏邊咯？嗱，有人擺櫃桶，有人咧係專登揾個禮盒仔入住佢，原來喺個禮盒上面篤幾個窿啊，露出一對龜眼，咁就啱啱好睇住啦，咁就掂啦，好唔好？咁啊，轉頭翻嚟講咩生肖啊？到龍啦。好，轉頭翻嚟講屬龍嘅朋友。各位同學，大家好，好快嚟到鼠牛虎兔龍屬龍啦！哇，屬龍我哋熟啦，嗬，64啊、76啊、88啊，咦，有咩 insight 啊？係咪讀 insight 啊？有咩啟示啊？有咩深度嘅嘢想同大家講啊？咁屬龍嘅朋友都係中平嘅，咁佢嘅哇！曾幾何時都係我女神嚟噶，哦，我中意佢啊，舒淇啊，非誠勿擾。舒淇啊，係非誠勿擾1啊，定2啊？點點講都好，大家睇一睇啊！冇得睇舒淇啦，咁繼續講啊！咁咧就佢因為空星都唔少啊，咁仲有一樣嘢咧，大家留意一下咧，屬龍嘅朋友咧，其實我哋學術數嘅人都知道刑沖破害咧，其實係數唔到龍嘅，咁但係因為通則嘅問題咧，好多人神出丑未加埋一齊嚟睇咧，都會將佢列入係犯太歲嘅其中嘅一種。咁而尤其是咧，我哋再留意翻我哋今年嘅6個太歲壓制主咧，咁其實其中嘅丙神同埋壬神咧，出咗2隻㗎，係啊，都中咗2個嘅。咁所以即係安全火龍計咧，啊，76啊，雖然舒淇中咗係㗎，舒淇就係火龍啊，係火龍係76啊嘛，76係係啊，咁所以其實就算唔係咩唔係傳統嗰啲化太歲咧，你最好都當自己係啦，咁去拜太歲都拜埋嘅。哇！佢好似係小人是非第1位啊，係啊，佢超多，有佢嗰啲捲舌捲舌啊搞殺，即係啊！大家好麻煩睇見啦咯。，條脷伸咗出嚟啦，捲舌啊，做咗最毒嘅小人星啊！啲人日日喺度捲你條舌啊，定攝你條卷啊，將喺辦公室。即係好似有條蛇咁喺度伸下咁啊！嗱，你話㗎咋嚇？咁繼續講落去啊！即係比較糾纏啦，加埋佢搞殺咁，所以咧都幾煩人嘅。你逐粒解俾大家。家聽，啲人好有興趣知乜嘢叫捲舌咯，慢慢捲舌講。就即係照睇翻字先啦，口舌捲入就啲咔咔嘢啊，啲是非多過人啊，七嘴八舌咁樣啦，俾人哋，所以呢個都唔係一個好嘅星。咁但係不過佢好咧，就有天德星喺度。咁呢啲咁嘅嘢，你只要自己內心強大咧，咁其實都唔會太大問題嘅。應該話是非嘅嘢咧，就謠言止於智者。但係因為唔好理佢講完就佢算。但係佢衰在咧，有人嚟講神咧佢今年又有個寡宿喺度喎，咁你成日自己即係病埋一邊啊，即係自己諗埋一邊咁嘅心情唔係幾好咯。哦，如果寡宿又矛頭直接針對女性，女仔多啲咁女仔就麻煩啲啦，係啊，即係冇人幫你咯，孤立無援，或者仲甚至自己影響感自己情。匿埋咁又越諗越男怕孤差咁樣咯。神就女怕寡疏。咁但係好彩佢都叫做吉星都有3粒，咁咧就天德就係一個可以幫你解呢啲災星嘅勁嘅星啦。使唔使我有請陳師傅出場？好啊，各位同學，天德月德，逢凶化吉啊！即係話嗰啲口舌是非都係小事。但係你都要揾方法應該就揾善緣嚟引天德為人出場㗎，所以咪先至要定期做善事咯。跟住我最有興趣知咧，你點樣去睇嗰個叫絞殺啊？我忽然間諗起其中一套戲《算死草》啊，嗰個人咪好中意，嗰個真係鬼佬嚟喎，唔係扮鬼佬，咪做法官嘅。本席判你還手之刑啊，咁還咗啦，仲唔放人啊？絞殺有啲好似還手之刑即係嗰種感攞條繩覺啊綁！住你，跟住扭扭扭係捲死你為止啊嘛。係咯。咁所以你啲嘢會咁糾大家睇纏啊絞，殺嗰兩隻字，即係簽合約啊呢啲同人哋有關係嘅嘢咧，就要小心啦。所以其中一樣嘢咧要小心，千祈唔好做中間人，唔好走去勸交，你自己都唔我掂。嘅金句你想唔捲埋去做中，唔做保，唔做媒人，三代好嗰句嘛係嘛？係啊，你自己都唔掂，你埋去咪捲埋一齊，一齊搞埋一齊咯。即係佢容易捲入呢啲口舌是非嘅麻煩事裏邊。最後嗰粒點解披麻？
披麻都唔係聽咁好啊。 Beatles 會唔會算係披麻㗎？聽 Beatles 嗰度。點解 Beatles 披頭係啊，大佬。咁我個 Peter 又唔得㗎。可唔可以係咯咁樣化解啊？聽係啦，你講翻正經批披麻點解？即係嗱披麻咁，大家都估到點解啦。即係嗯可能有啲白事嗰啲咁樣。咁所以如果有啲咁嘅星咧，唔使太擔心嘅。咁自己屋企有老人家嗰啲就注意多啲啊。有事就即係嗱嗱聲去睇醫生。咁但係你自己咧就千祈唔好走去探病啊。去問喪啊，呢啲就盡量可以避到就避咯。點解咧？哇！咩嘛？探人病替人忙喎、我次次都揭到依版㗎，探病空日，神仙留下此6日，替人探病替人忙啊！即係哇，真係好危險啊！你如果探人自己仲有個病披麻替人忙喺身啊，就更加唔好招惹呢啲事啦。但係呢個我唔明啦，嗱，既然個像喺度，嗰、個星係喺度啦，咁唔積極處理咗認咗佢咧，即係如果有啲人小事去探病，我寧願去紅十字會捐血救人，勝做7級浮屠，好過嗌我入 ICU 去認咗佢啦，或者有急症室認咗佢啦。喂呢啲因為醫院你知唔知係最多嗰啲污糟邋遢嘢同啲死士匿埋嗰度？真係㗎，最多嗰啲鬼差啊喺附近㗎。如果你講法科嘢，係，所以最陰係嗰度。咁啱有一年咧，有個記者招待會又係咁講，你都聽聞過㗎啦。嗰、個記者招待會大致咁講，呢種菌啊，我哋呢度冇㗎。咁啊，通常喺啲醫院裏邊先有，係嘛？同唔同意啊？係係啊，嗰啲係好危險，你平時地方你唔會撞到。我覺得咧，真係菌、霉運鬼、冤親債主、污糟邋遢嘢最多嘅地方就係濃縮嗰幾隻字，探病去咩地方，問喪去咩地方，大家就就係嗰兩明啦。個地方。係啊咁可，唔可以即係可能捐錢去啲殯儀機構啊，做下慈善，即係好似認咗佢咯。認咗呢個啊，我都係建議你哋喪捐去事東華三院慈善殯儀基金。係啦，呢個係最穩陣咯，啊！反正依家無論咧，菜我幾乎亂噏話咩大人細路哥啲，菜大家嚟食下你個月捐啦，咁啊，唔係我意思咁咪無論係名人、明星、有錢人、冇錢人，都開始多用院出，以前叫直出。最近謝賢先生嗰單嘢咪係大家都講起咩叫院出，我記得咪香港另一個報導話詳細列明香港有院出嘅醫院嘅服務啊嘛。咁與此同時，原來咧慈善殯儀咧好多都係院出嘅。啊，簡單咯，佢冇必要經過嗰、個即係殯儀館啊嘛，唔係因為本來都無親鋪張無故，但喺嗰度簡單幫佢做個儀式。即係有啲嘢咁，跟住就送去一程咁，跟住去做火化咩咁啊，都係一個功德啊嘛。所以大家詳情咧，麻煩你哋上翻去東華三院慈善殯儀基金有個網頁有詳細解釋。咁另外捐錢嗰度都寫得好清楚㗎啦。係咁，如果佢即係捐錢去做呢啲事，係咪好似即係認咗佢做已經有做咗呢啲嘢？咁就唔會再劫啦，咁就叫應劫啦，就應一應個運號。轉頭翻嚟講另一個生肖係咩嚟啊？都蛇啦。好，屬蛇嘅轉頭翻嚟同大家分享。各位同學大家好，鼠牛虎兔龍蛇，咁啊去到屬蛇啦，屬蛇得唔得啊？得唔得了啊？出年2027年。都唔錯啦，唔錯都中上嘅，咁就冇我哋最勁嗰啲老虎同馬咁勁，但係都唔弱㗎。咁佢警務處長少啲啊，係套戲裏邊嘅警務處長喎，佢係副處長啊，寒戰裏邊噶阿王啊，郭富城啊，郭富城原來1965年噶，成啊，係啊，成啊，咁啊 OK 啦，大家睇，咦天廚得食喎，又有驛馬星動喎，可以嘅係嘛？都可以，因為佢啲空聲好簡單啫嘛，天狗吊客嗰啲，咁小心啲咯，嗰啲千祈唔好去探病咁樣。咁啊天廚大家都好開心，我哋要食6星喎，我哋又要去食嘢咁樣。如果有，不過我哋唔係屬蛇。仲有咧？咁啊驛馬咁啊可以多啲流轉啊咁樣，咁所以驛馬咧對工作都有正面嗰個幫助。你信唔信呢個傳說㗎？凡係時運低嘅人，或者凡係天官賜福圖，當出現天狗呢2粒星嘅狀態下咧，
如果唔想將自己運程拖低，係應該避免去吊客，大家都明啦，係咪都係同啲白事有關啊？咁避免去啲探病問喪啦。咁 OK 啦，天狗咧，天狗哥啲遺失啊，啲合約啊，啲咩小，仲有㗎，吞財之犬。唔係啊！各位親愛嘅同學，大家好，又係陳師傅出場啦。過去咁多年嚟，嗰10年嚟啊，嗰啲節目我哋成日強調一個好古老嘅睇法，天狗食日啊！天狗食月啊！凡係有天狗星入命嘅，咁你時運高冇乜所謂嘅，時運低係應該避免睇日食月食啦。而最快一次睇到日食月食嘅機會就係咪嚟緊嘅今年農曆7月啊？初一同好似16啦，跟住就係原來每逢初一係好容易會出現咩嘢啊？日食冇錯啦！哇，你又攞獎啦，百萬富翁！凡係15、16咧就會出現咩？好容易月食，但係如果一頭一尾都能夠出現日食月食咧，其實就代表嗰個月球嗰個軌跡啊，同地球嗰個公轉軌跡係有某一種氣場嘅特異嘅相撞。咁所以咧，各位屬蛇嗬，郭富城你好，應該點啊？盡量睇少啲咯。乜郭富城氣場咁強，冇乜所謂嘅，睇下都 OK 嘅。即係嗰啲日子特別要規避一下啦，係咪？迴避下咯，學你話齋規避一下都好嘅。咁樣始終真係驚話撞到唔係咁好咯。有咩特別建議啊？對於屬蛇嘅，好唔好啊？個運氣都算唔錯噶啦。咁啊，應下驛馬多啲，喐多啲咯。好，我講下啦。2027年驛馬星動，各位屬蛇嘅朋友，包括郭富城嚇，咁就多外出，可能又要揸架靚車出去買外賣啊，跟住咧多走動，咁有利發展，呢個就真係應運而生啦。但天狗吊客點解咧？忌探病問喪，亦都要注意咧健康同情緒嘅消耗。異地嘅合作，務必落實書面嘅合約。有冇留意啊？我今年寫好多運程咧，屢次啊〜唔係拖嚟啦，類似即係好多次提及咧，就要小心文書文書上高，你一簽錯約就麻煩啦，謹慎對待新相識之人，唔好輕易捲入旁人是非，善用風水調理，適當民族儀式。所以今次化小人是非咧，係特別強調有2個民族儀式好好做嘅，打小人好啊，仲有咧祭白虎好啊，都係喺驚蟄嗰日啫，仲有咧。就係盂蘭咯，每年都係呢2個位置咧做一啲特別嘅嘢，其實個效果係特別好嘅。咁你堅持做善事呢個必然噶啦。以德化煞，小提示：驛馬星不在於跑得多遠，而在於內心有手。外在機會越多，越要靠善業去護持。有冇聽過咩叫善業啊？善，慈善個善啊！業咧，工業個業，即係 work，work 唔同 work 咁樣咯，嗰個就係重要嘅，方能趨吉避凶啊！呢個係先至重要嘅。咁你個屬蛇有冇犯啲咩大問題啊？喺你嘅世界裏邊有冇諗過咩問題會出現咗？有冇喎？佢又真係幾好嘅喎，相對係唔錯喎。咁但係只不過咧，凡係驛馬星動嗰年就唔黐家啦，浮動多啲啦。郭生多啲留喺屋企，佢家有幾多個女啊？2個係咪？唔記得啦。總之多啲留喺屋企啦，就同啲小朋友玩下，呢個就係最好嘛。等佢啲靚車多啲亮下相啊嘛。要攞個平衡咯。我就見每年驛馬星動啲人咧，就好少攞到個平衡。咁呢度同大家重溫翻啦，4大凶星嘅方位咧，如果做咗啲嘢咧，係對化小人是非好大好處喎。第一方位，正北嘅5黃星，咁正西嘅2黑星，東北嘅3碧，跟住仲有一個7赤喺邊啊？正東方嘅7赤啦。咁呢個幾個方位咧，要對應翻避免嘅顏色，咁當中2黑5黃真係要避免大型嘅紅色物件啊！咁當中7赤就避免一啲尖鋭嘅嘢，亂咁放。咁好多時，你以前你後生有冇亂咁放一啲好尖啲水晶柱啊？嗰時你應該乜都唔識嘅，好少，因為但係你用唔用嗰啲水晶族啊？好誇嗰啲啦，用水晶洞多啲，裏邊咪梗嘅咩？唔係好多牙齒嘅咩？
尖唔尖啊？都有啲喎，係哦喎，依家講開都你唔試揾個頭落佢個水晶洞咁，哇！我今日就唔使飛法啦，係咪先？剪咗個頭就得啦。細粒細細粒嗯，我哋轉頭翻嚟講另一個生肖，個生肖係咩啊？馬啦，好，轉頭翻嚟講生肖屬馬嘅同學。屬馬嘅同學呢個喎，哇！黃仁勳出場喎，黃仁勳屬乜我真係唔知啊。一睇嗰個佢見到個吉星咧咁大隻字都勁過人喎，歲合6分喎，有咩特質先？呢兩粒字？巴閉。所以馬咧其實排名咧應該係僅次於頭先有4個吉星嘅老虎啊，佢應該係好高嘅，排第2啦，我諗佢。咁歲合啊嘛，太歲就睇住你，咁啊賺錢又叻喎6分，咁財運工作全部都好好。咁但係唯一要注意下咧，咁佢有個病符啦，有陣時你即係做嘢叻忙得滯，可能有啲小病小痛啊。咁有蜜月星，咁可能你做嘢要去啲陌生嘅地方，有啲俾人哋好似抽離咗去個古怪啲嘅地方，咁呢啲都係唔係相信話避免去陌生嘅地方咩？如果我咁中意穿越時空咧，計唔計㗎？都計㗎，即係你講帶翻條符先。但係你嗰個咧，你未必控制到啊嘛。你有呢個星影響你，咁你可能有呢樣嘢。咁嗱，我話俾你知啊，如果你老闆同你講你去山卡拉度做嘢啦，我就升你職，咁你去唔去啊？應該話，如果今年就避免咯。咁我唔係啦，我要6級位賺咗錢先啦。咁你只不過你控制下你內心得啦，呢啲咪絕好小事啫嘛，大佬。咁啊，歲合6分梗係勁啲，要賺錢要緊啦。但係又係講嗰句啦，睇合嚟嗰個係你嘅喜神定忌神啦。其實喺人際交往又係咁，姻緣又係咁，朋友都係咁。你唔知嗰個人係係嚟合你個6定還是咩鬼嘅啫嘛？定還是送個忌俾你？好，講翻啦。屬馬嘅同學，2027年合太歲加埋6分，特別係6分呢粒吉星咁勁啊！合係咩合？五味相合，五味合化火，好勁啊！如果特別寒命人屬馬嘅同學咧，真係犀利。咁啊，合作機遇係好多，由於合得多就會咩多啊？就會男妹男得多噶啦，咁啊好容易病啊嘛，咁啊病符。因為交際應酬特別多，所以交際應酬當中要留意身邊嘅朋友，飲食當中又要多啲注意健康飲食，同多啲休息，以免嗰個病符星作怪。我印象當中好似有2粒星星係相對比較病嘅2027年，咁其中排行榜高居首位咧，就反而係屬馬。好容易病，咁另外記得啦，就唔好輕易替人做擔保，因為合埋嚟就係咁。另外亦都係我都寫咗嘅喎，咁呢個係菩薩俾我嘅感應啊，要記得書面嘅條款，如果合作就必須要落實。換言之，既然合作要必須要落實，要保持你嗰個 reputation 咧，記得睇清楚先好簽落去。應酬雖多，重要計劃咧就都係要記得啦，槍打出頭鳥。因為係咪叫做炎上啊？五味合化就係咁噶啦，好透出嚟嗰種火係向上升啊嘛，咁所以要記得咧就係低調，呢個先係最好。咁唔好以為你合咧就係好高調做人，咁啊善用風水啦。頭先講過啦，一年有2個重要嘅節日，其實3個噶，係防範小人噶。第一個就係新年期間嘅攝太歲，所以屬馬應該要攝太歲。第二個好快啦。3月5號、6號咧係5啊，可係嘛？2027年6號，咁啊記得36啦，我哋記得啦。3月6號就驚蟄咧，有需要就去打小人啊，呢個重要嘅。甚至有啲人就話我3月6號唔打小人，仲有個方法嘅喎，入一間香火鼎盛嘅廟祈福。咁當中我哋每次去圓玄學院咧，有啲同學唔知有呢個地方啊，竟然係。去揾關二哥斬小人啊嘛，咁我覺得係好嘅。去關二哥度上炷香，呢個都 OK 嘅。咁堅持做布施，堅持做善事，咁行善以德化殺。合太歲易得人和，但係人和不等於人人皆善啊！呢個先係麻煩啊！喺九運呢個世界，合得埋嚟多咧，你都要去篩選，慎辨姻緣。積善守身，先可以把大好嘅機會牢牢把握。學我話齋，最好嘅機會係俾咩人㗎？有準備嘅人。哦，太厲害啦！喂，呢啲掂喎，3億呢個題目，你放心啊，農曆7月我會還俾你嘅。
咁啊，另外有咩要叮囑屬馬嘅咧？記得啦，五味六合合太歲，有6分吉星入命，貴人緣、合作運都非常旺盛，容易透過人際嘅合作帶嚟事業同財運嘅機遇。但同時留意咧，命宮帶病符空星，重點要記得注意飲食同埋要作息定時。身體保養亦會連帶影響情緒，間接誘發人間嘅誤會是非。合太歲代表和合得力，並非完全冇小人嘅煩惱。喂，講起和合得力咧，係咪我哋有2個老友記叫做韓山同十德啊？係啊你講下佢精彩嘅故事俾和合二仙啊聽。嘛，咩嚟㗎？和合二仙啦。嗯，我唔知喎，淨係知真係老兄弟咯，淨係識個名啫喎。啊，有一年咪嗰個叫做乜乜奇緣話，阿松哥做嗰套咧，哦劉松仁，翡翠戀曲。跟住有咩講啊？咁有個古仔咧，佢有韓山同十德兩哎呀個人弊啊嘛。我哋又提啲明星名啊！有一次阿哦謝四哥未出現之前，我哋提咗佢一次啊。我繼續講啊，唔怕咯啊。咁啊，浪漫嘅古仔就係佢哋本來係有個女仔屋企家傳有一對嘅，咁啊因為有一次意外咧就唔見咗夏一粒，萍姐嚟嘅嗰個，我記得。係啦，咁但係到佢孫女嗰時候咧，佢就唔見咗十德定韓山咁樣啦，嗯跟住好偶然咁喺個男仔都發現佢居然有嗰個喺度啊嘛，咁所以大家放心啊，就係咁樣遲啲咧我哋會開感情篇咧，就會同大家解釋下咩叫和合二仙啊、和合仙子啊，唔同啊，好多概念啊。好，我哋轉頭翻嚟講另一個生肖啦，就係今年嘅重頭戲啊，本命年嘅羊啊，羊嘅同學仔，轉頭翻嚟講屬羊。同學大家好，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猴雞狗豬，就講咩啊？今次羊，羊咩咩？嗯，羊咩咩？是食太歲養養。本命年，你睇呢個邊個嚟嘅？又有喜又有愁。趙雅芝，周潤發周潤發嚟㗎。係啊，我哋講嘅係周潤發。阿趙雅芝我真係唔記得咗咩生肖。阿發哥我記得佢係金牛座，立夏之後嘅金牛座，出生年份1955年。係咪月尾啊？唔係，係啊，我次次都嚇親你啊。其實係啊。好，依家就交俾我哋最擅長嘅同學啦，講下咩叫歲駕，咩叫華蓋。屬羊嘅同學啦，洗耳恭聽，請講。嗱，咁首先佢啊，即係值太歲啦。咁佢啊，即係無疑咧，今年嘅排即係都係尾3㗎啦，都係即係最尾嘅3個。但係咧有一點咧，我都想即係幫屬羊嘅朋友咧講翻個好消息俾佢知嘅。但係咧有冇留意大家嗰啲嗰啲叫咩啊？歲破啊呢啲咧，或者太歲全部都係吉星空星個位㗎嘛？但係有冇留意咧？值太歲咧個歲駕其實擺咗喺吉星個位㗎。即係坐住個太歲啊！係啊，所以其實咧唔係真係衰得晒㗎。即係得太歲嘅幫助。係啊，你有太歲會係點咧？你能量加大啊嘛。咁你如果你個地位啊，如果你有機會發揮到啊，你係管理層嘅話咧，你歲駕喎，太歲喺你度，你係咪能量好高？你可以管到人啦。咁但係當然即係有好多反效果嘅。你後邊嗰啲咧咩劍鋒伏屍全部一齊嚟啊！咁但係今年佢就仲多好少少，有多一個華蓋星幫手嘅。咁你就對於一啲進修啊、讀書啊、考牌啊呢啲都係一啲好事嚟嘅。嗱咁所以即我今年我自己寫嗰陣時咧，我去諗呢啲嘢嘅問題。即係其實點解有啲人成日覺得我哋而家淨係講神煞啫，神煞影響你嘅生肖啊，即係師傅講高級嗰啲，後邊啲寒命、熱命，其他嗰啲就另外再計啦。咁但係呢啲吉星咧，我成日覺得咧喺你手度，你用唔用到先至得噶嘛。即係又係嗰句啦，你倒垃圾嗰個俾咗歲駕你點啊？咁你鬧人哋抌垃圾抌盡啲啫嘛，係咪先？可能佢揸架垃圾車嗰時威風啲，威風啲咯。人哋咁但係你唔係啦。啦，你係某間房嘅經理，咁你咪即係講出嚟，你個聲都大啲啦，係咪？點止啊？
佢係某間房嘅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啊！係啊，嗱，好，但不過你又冇三台星，如果唔係你係真係升到嘅。你三台星又唔係你等多2年啦嚇。咁但係你有華蓋啊嘛，華蓋你即係啲進修啊、考試啊呢啲都係會好嘅咯。哇！日有把遮遮住你個頭啊，幾或者厲害！唔知你個華蓋會唔會去咗你個玄學度都可能會係嘅。係啊。咁都學下嘢都好啊。屬羊嘅朋友，2027年本命年犯太歲、值太歲 on duty， 你有壓力，我有壓力。你個壓力咧，其實大你處理得到咧，就係嗰2粒吉星叫咩名話？衰加華蓋。如果處理唔好得勁喎，劍鋒，哇！真係日日個背脊點解咁硬嘅咧？咁坐喺度咧，唔關你事啊，出事啊！咁另外就羊刃，咁啊，即係1把刀啦，插住你喎，伏屍咁樣就死埋啦。凡事以穩守為第一，所以12生肖嘅世界裏邊，以守為攻。呢啲好舊式嘅足球策略咧，就係以丑同未呢2個生肖為主，一個屬牛，一個屬羊，避免最啱某君聽啦，避免高風險嘅投資啊，啲衍生產品同我玩少啲啊，重大嘅創業啊，要什麼調遷啊、升職嗰啲升職梗係上升啦，即係想話調過另外啲工作崗位啊，百動不如一靜啦，簽約務必話呢個最嚴峻啊，逐字審閱。唔得，阿官 Sir 中文幾好，我翻去問阿官 Sir 先。咁逐句問喎，大佬。咁跟住啦，不做擔保借貸，注意人身安全，參與運動駕駛過馬路加倍小心，留意同家人嘅健康狀況，重要計劃低調行事，善用風水調理。本命年值太歲並非代表滿布兇險，反而係提醒我哋反省與修善，諸惡莫作，眾善奉行，便可以化煞征祥，轉危為安。哇，幾爽啊！嗬，點啊？有咩嘢要提啊？帶啲咩嘢好啊？小人是非點去化解啊？又係講嗰幾招啊？仲有一招啊！頭先講過咪話農曆新年一定要去攝太歲噶啦，屬羊記得香火鼎盛嘅地方啦，驚蟄咪盡量去打小人，唔好害咗嗰啲阿禪啊！特別係某君啊，唔好俾個新聞到。哎呀阿 Sir， 你講啱咗啦，語言係力量啊！我嗰日咧咪去天橋底幫襯嗰個咧，轉頭俾人拉咗啊！該會咁跟住就係農曆7月嘅布施，仲有一招啊！就上嗰次好似係早鳥1早鳥2有講嘅，通勝第1頁打開係咩啊？仲記唔記得？農曆12月啊，冇錯啦。所以如果你要對神明好，記得呢樣嘢。就係你買一本全新嘅《拱經同永經聚寶流通勝》翻嚟咧，就好快啦！打開第2、第3頁，呢個新春習俗用事表嘅第1個 table，用英文講至得。第1個 table，咁好強調12月嘅重要性，所以去到12月咧就記得酬神，咁啊神明就一定會感激，都唔知邊個感激邊個，即係一定要記住你，保佑你，庇佑你，咁你下年啲嘢咪會爽啲咯。要補充多一點添，咁羊係太歲值太歲嘅位啊嘛，千祈就唔好喺西南方動土，咁如果唔係你就係太歲頭上動土啊，後果自負啊。係啊，哎呀，廁所板都冇俾人整啊。係啊，我又諗起阿某君啊，某君一定會揀一個咧，嗰啲4離4絕啊，破到7彩啲日子啊，喺你屋企後你一擰轉背咧，喺你個未坤身嗰個西南偏南位咧。就動土，必要時咧學嗰套唐伯虎點秋香，你知唔知最厲害嘅動土係咩啊？嗰個咩王嚟啊？嗰個係靈王啊，梗係嚟嗰啲叫做發爛渣啦嘛，咁樣啊！哇，帶隻狗仔喺你嗰度同佢迎住你肥篤尿，你都大鑊啊！我對面間屋真係有隻狗仔㗎。真係㗎，佢會唔會跑入你間屋，又喺你個西南位度肥篤尿、發爛渣咁咪麻煩？好，我哋轉頭翻嚟講另一個生肖係咩啊？馬騮。哦，容祖兒啊，轉頭翻嚟同大家講容祖兒、王祖藍。各位同學大家好，由於個節目係我嘅，我中意賣咩廣告咪有廣告，百老匯啊，永城萬城係咪揾佢拍㗎？好似都有喎，
百老匯啊，容祖兒、租伊翁啊，1980喎，金馬騮喎，好熟馬騮嘅有咩要記得？咦，范三煞喎，新油恤喎，范三煞，但係佢個吉星都唔錯，咁佢應該咧都排到頭3、4位㗎。咁犀利㗎？係啊，佢有太陽、天空、紅。哦，即係未黑之係疊加㗎前，因為2028年佢將會跌到落谷底啦嘛。到佢值太歲啫。咁咁跟住咧，佢一樣有歲價嘅。咁到時再睇啦。 2027年點啊？詳盡啲。有太陽啦，太陽星咧就陽貴人星嚟嘅。咁男性咧就會顯貴，咁女性都有處理外務啊呢啲嘢都做得唔錯嘅。好多事業女性㗎嘛，係啊咁先咁啊。咁曝光你就會賺到錢，即係你見多啲見光。哦，倒瀉屎就多啲出嚟抹。咁你多勞多得咯。哦咁有天空星啦，咁天空咧佢就會佢思維會比較空靈啊，有創意，咁啊諗嘢個頭腦都會清醒啲嘅。咁啊吉星啊，記住唔好當咗係佢唔係空亡啊呢個。唔係應該天空星咧，就有係天空啲古同空亡都靈精怪嘅思想嘅，可以有即係好多橋可以諗天到啦。馬行空咯靈動啲咯，同馬騮不嬲都係相配噶啦。係即係顯露本性啊，係嘛？咁亦都有紅鸞星啦，紅鸞星除咗係桃花啦，大家都定名㗎啦。咁啊人緣都係比較好嘅，即係多人中意。即係紅鸞就拍拖，天喜就生仔係嘛？結婚生仔。唔好理呢啲啦，總之人緣多啦，多人中意啦，佢都唔想㗎。流血咧有個舊派成日話紅鸞始終梗有啲血光咧，咁點應對啊？嗱，因為我哋而家講緊神煞，即係好似師傅頭先咁講啦。咁馬騮即係呢個金嘅，對於你個本命咧，究竟係為喜為忌啦，排嘅位置啊，即係各方面要考慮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而家即係簡單討論嘅神煞，我哋不如即係講咗佢個人緣先咯。咁啊，未至於咁灰嘅，而且吉星嚟嘅。解埋嗰幾粒吉空星，空星有咩？空星咧都唔係啲太大問題嘅啫。嗱，晦氣星啦，咁啊做事有啲遲滯啊。咁我哋但係有天空太陽啊嘛。嗱，劫煞咧其實都要化解一下嘅。咁啊有啲似我哋嘅七赤星啊，都可能有啲破財。咁你自己小心啲啦。咁啊最緊要化咗七赤。哇！人哋嚟劫我個貞操咁點算啊？就俾佢啦。俾佢啦，佢紅鸞星啊嘛有。劫財啫，唔係劫貞操。咁孤神星啦，咁可能你有紅鸞又唔驚啦。咁其實咧，其實頭先我哋講龍嗰陣時都講漏咗嘅，寡宿同孤神咧比較得意嘅，一排咧就排3年㗎啦。咁2027年咧第3年有呢個孤神星㗎，所以對於馬騮嚟講咧習慣㗎啦，唔緊要啊，冇事嘅。咁整體嚟講咧，所以其實佢嘅得分係比較高㗎，即係佢個分數咧係僅次於呢個老虎啦。你會唔會好似證券分析員咁要離身一下啊？離身啊，係啊，因為咧我梗係要你有冇持有一隻馬佢騮？ 1992年佢屬馬騮㗎，大力師兄原來幾厲害啊！咁，所以咧我對馬騮嘅了解係比較高啲。最後嗰粒星係咩？仲有冇空星啊？冇啦，3粒啫嘛，都唔係啲大嘢。最緊要係嗰個劫煞啦，嗰度即係啲。哦，你攞咗金牌啦，即係出年你發晦氣就隨便發啦，咁應啱我不嬲都係咁噶嘛。咁都幾好啊！劫唔到財咧，就劫到色啦。OK 啊，係啊，各位想劫下大力師兄，將佢劫財劫色嘅同學，黃金機遇嚟啦嚇，同佢嗰啲叫做咩？係咪叫促膝夜談、秉燭夜遊？唉，我幾驚啊！我最近啲中文分解唔見咗，我就諗住話秉燭夜談啊，將佢全部撈埋一齊。好嚟咯，屬猴嘅2027年得太陽紅鸞嘅加持，機遇同喜慶係有不少嘅。紅鸞係喜慶，太陽都係喜慶，特別男人嚇。但劫煞就防破財，小人亦都小心自己嘅貞操嚇。男士咧要面對孤星帶嚟嘅感情煩惱。作為男士，無論你係6889092都好，唔好見親啲異性同學咧，就喺度講自己咩空虛寂寞凍啊，借啲椅上人哋屋企度過夜嚇，好危險嘅。謹慎金錢借貸，拒絕替人擔保，所有合作要落實書面記錄。哇，好似我哋細個咧租單車嚟踩咧，個手冊要交低啊，一定有書面記錄。咁跟住啦，社交應酬雖多，重要嘅私人事務要低調處理，善用風水條理，適當嘅民俗儀式，堅持布施行善，以德化財。小提示啦。太陽照萬物，亦會照出陰影。人緣越旺，越要懂得篩選姻緣，行善守心，方能避開劫煞嘅耗損。睇嚟佢
作為犯三殺嘅一個重要成員，佢要應對2027，唔係咁單純要對付個三碧五黃二黑七赤，仲要諗一諗嗰粒六白星背後嘅騎呢喎，因為六白飛星就飛咗去西南。諗下係咪9入中9 1 2 3 4 5 6真係喎，係旺驛馬啦，亦都旺橫財啦，亦都旺財運啦。喺咁嘅情況下，咁又面對三殺喎，有一句説話叫要快法鬥三殺咧。1992年嘅同學，你點會應對嗰個三殺位啊？咁三攞我哋嘅三殺神招出嚟咧！好，我哋有陀地騎係啊，咁啱咧，得翻一位兄弟喺度，因為佢兩隻俾我哋包咗，去聽日生日會啊！喂，後日攞去湯啊！另外嗰兩隻，呢佢俾人煲湯啊！嗱，呢我有3隻㗎。係啊，其實3隻一齊係最好。點解連鬼佬都知啊？好似我無意中咧去揾一啲風水圖咧，發現有啲外國嘅朋友，唔知係咪我哋華人帶過去咧，就話俾你聽啊，叫做 Three Killings 三殺啊 ，Three Killings 啊，係啊，就一定要有3隻殺嘅。點解要揾3隻殺啫？唔係三殺，唔係淨係喺西咩？你講價俾大家聽。其實所謂三殺咧係一個三合局對呢個三會局嘅。咁出年咧係嗱比較深啲嗰啲啦，可能有啲同學聽得明嘅高級組嗰啲。咁你亥卯未木局噶嘛？咁你對住咧就係對面嘅金就係申酉戌。咁所以個三殺咧係呢個馬騮雞同埋呢個狗一齊中嘅。咁所以三殺，咁你最好有3個麒麟，就3個幫你逐個掣咯。咁啊，其實呢啲即係居家必備噶嘛，大家都有㗎啦。即係一隻就放正西，一隻就放西南偏西，一隻放西北偏西，啱唔啱？西北偏西同埋東北，唔係西南偏西、西北偏西、正西。係。另外咧，我哋到底俾隻手指去咬住定俾咩去咬住好啊？梗係俾張錢佢咬住啦。嗰個鬼佬，嗰個鬼佬風水師竟然識啊！佢原來放咗3個銅錢俾佢咬住，每個銅錢仲點咗粒紅點喺度添哇，喎，咁勁！夠勁啊！嗬，哦，真係犀利。好，轉頭翻嚟講邊個生肖啦？雞。好，轉頭翻嚟講下雞仔。各位同學大家好，你睇下呢位邊個嚟咧？我都覺得佢幾好㗎。翠如 B B，翠如 B B， 點解你叫翠如 B B 啊？你覺得佢個相似邊個？似我嗰個年代網中人個女主角似邊個？網中人。回望我一生，盡破金光燦爛名利網，係咪網中人走住㗎？鄭裕玲啊，嘟嘟姐，原來嘟嘟姐屬雞㗎。你哋去查下，係咪個面相有啲似啊？雖然兩個嘅氣場不一樣，咁但係兩個都係能言善道咯。好，屬雞嘅同學冇乜吉星喎，我知文昌同白玉堂係咪玉堂啊？嗰粒叫做係啊，玉堂啊。係啊，咩嚟㗎？但係點解唔係我哋背甲戊庚牛羊就月己鼠牛香丙丁豬雞胃？點解冇咗天月嘅？請解釋。其實咧，天月貴人咧就有分陽貴同陰貴嘅。咁玉堂星咧喺神煞排落去年呢度咧就用咗玉堂啦，其實就係陰貴人嚟嘅。咁陰貴人嘅意思咧，即係有貴人幫咗你，其實你自己都可能唔知道嘅。咁其實天月貴人嗰首詩啦，咁喺唔同嘅術數上高有唔同嘅名嘅。紫微斗數上高咧就係叫天魁天月嘅天魁星。咁所以玉堂星其實咧都係一個幫你幫助你嘅貴人星啦。咁但係奈何啦，屬雞嘅朋友啦，你仲有個粒咧就係文昌啫，你即係讀書考試嗰啲咁嘅嘢。咁你個空星都比較多啊。咁嗰啲都唔係太過吉利嗰啲啊，大佬，即係啲叫喪門披頭就係呢啲喎，大佬災殺喎。犯三殺係啊，正宗啊，災殺啊。所以其實你佢個即係佢個排位咧係啱啱好過啲最難頂嗰啲，即係最慘嗰啲老鼠啊、羊啊、牛啊，跟住都到佢噶啦，佢都唔係。即係應該話，其實自身咧有玉堂貴人又有文昌星加持咧，就唔係好差。但係咧佢周邊嘅事咧，或者外界嘅影響力對佢咧就有啲影響啦。即係包括披頭啦、喪門啦，同埋呢個災殺嘅。
咁因為佢嗰啲即係旺咗文昌，咁你點咧？即係咁大件事，你仲繼續喺度讀書咁樣？哇！如果女仔喎，我空虛，我寂寞，我凍，我孤虛啊，即係舌到空虛嗰啲咁嘅感覺，好慘喎。咁佢整翻個六合啦，黐翻隻龍得唔得啊？我咪話之前講嘅做聚寶盆咪一於神有合啊，自有丑合都好，係啊，呢個都係好辦蛇法。咁正。但係因為我哋今次講小人官非是非嘛，你覺得係是非重嘛？佢是非唔係最重咯。係咯，但係我唔知，但係我覺得睇落去就全部都唔係咁好咧，我都唔得三殺諗是非啦。好嗱，我就講下咯，聽住咯。屬雞嘅同學仔，文昌玉堂大利考試進修，但個問題亦都喺呢度啊，因為你坐正個三殺，小心陰溝裏反船啊。而好多時你嗰啲人際嘅障礙咧，嗰個緣分最大。我哋話個正反兩儀都發啊嘛，華山派㗎，係咪華山派㗎大佬？好似係啊，咁但係你昆崙派㗎，華山派、昆崙派係兩儀兼翻。OK 唔好理佢啦。咁嗰個變成咧，大家記得啦，喺文昌咧就代表你進修啊、上興趣班啊、返學啊啲舊同學、新同學咯。玉堂咧就小心喎，有陣時貴人裏邊可能都會少女藏刀啊嘛，加埋你坐住個三煞咁兇，所以犯三煞受到喪門災煞嘅影響。跟住有個同學就同阿 Sir 講：嗱，阿 Sir，我屬雞啊，你2027年咧又唔好同我搞嗰啲咩啊？嗰啲咩紅磡一日風水考察團啊，咩將軍澳墳場，哇！嗰陣時我哋係嘛跨下海口要去和合石辟克瀝克，即係去踏青啊！你知唔知個踏青啊？踏青即係古代嘅旅行咯。阿 Sir 你好揀唔揀去和合石野餐咁，真係可以㗎。去和合石野餐嗰啲唔好搞啦，因為覺得係咪啱啊？如果你又坐三煞有粒喪門星，係咪唔應該跟我哋去咩什麼陰宅風水考察㗎？同唔同意先？我自己都唔想去嘅，大佬。我次次去。你真係屬雞咩咁？上次都話邀請有啲個別同學話去將軍澳，我哋行咗半個圈啫嘛。你未上到墳場嗰個同學又話頭暈啊，又身興啊，又話自己碌咗落去下低個橋底啊，嗰啲咁嘅衰嘢。咁啊文昌合約啊，係啊，記得啦，文書因為文昌星啊嘛，小心啊，因為你睇到成個氣場咧，2027年係不利簽約㗎。其實點解咧？唔知。真係要去考究下，其實我又好似知，咁啊有機會解構下。咁啊文昌合約務必逐字審核，保留記錄，遠離八卦是非。我哋嗰個八卦嘅就唔怕，其他啲八卦是非你要小心，唔好捲入旁人嘅爭執。哇！嗰單嘢都唔知點啊，仲記唔記得前嗰輪啊開咪咧，咪講過有一單兩個女士 MMA 嘅，好似喺華富村嗰單嘢啊嘛。係啊，所以一見親呢啲就講。日文點講啊？唔好意思，點解啊？數咪嘛先。數咪啊，原來係我唔好識日文啊。總之係要講類似咁嘅説話咯。咁講聲唔好意思就會好啲咯。咁啊，把握機會咧就持續進修，增值自己，行事繼續保持低調。哇！睇嚟人人都要低調啊！嗬，好與壞都要低調，善用風水條例。解釋下點解話簽約一定要小心啲啦。咁雖然你有文昌星，你都好似話旺文昌簽約係咪好咧？但係因為佢啲空星太多啊，佢啲空星喪門啦，哇！長輩又睇弱咯，跟住你披頭自己又頭痛，又心神恍惚，又瞓唔好，跟住咧你孤虛嘅對啲嘢咧，俾人哋咧次次搞親都承諾又對唔到，你對坐正個三煞，咁你簽咗張約，你覺得你個文昌都唔係真係太掂啊，大佬係咪啊？孤虛咧，可能即係唔係好頂到個三煞喎，要揾啲仲咪應該就係靠個文昌都頂唔到4粒咁樣。仲有啊，係啊，人人都唔係好頂到啊，我哋忽略咗啦。喂，揾日開啊！冇乜人出邊咁講啊！當年岑日飛先生試過，佢知我講咩啦？紫微斗數論丁未羊年啊，陰同機具啊，唔係喎，巨陽曲章。丁陰同機具，陰同機具嚇，真係陰同機具啊！是非小人口舌係特別犀利。丁年啊嘛，陰同機具啊。要排埋個巨陽曲章就新年啊。睇埋流年嘅文昌文曲星又係咩位置啊？係啊，佢係有出咗少少問題啊，所以要真係小心。咁啊，巨門化忌係好麻煩㗎，嗰年。巨門化忌咁都係口舌嘅問題啦，亦都要關心食安嘅。好惹是非，好惹是生非嘅一年，往往呢個惹是生非最簡單咯，唔碰面就冇事咯。人與人之間咧，最容易有糾紛咧，係基於人哋就係揸住嗰個一子
嘅協議或者一紙嘅合約啊，所以各位同學真係要有小心。嗰啲即係孤神啊、寡宿啊嗰啲咧，嗯即係多啲做獨家村，係咪減少小人是非嘅方法嚟嘅咧？喂，唔好咁啦！啲同學又同我講，阿 Sir 我又唔上堂啦，又要 online 啦，唔好咁啦，見多啲面好。所以講翻正經話啦，文昌可以增加才華，咁啊卻唔可以直接擋殺才華咧，加上謹慎嘅行善，先至能夠真正嘅收穫。好，轉頭翻嚟講邊個生肖？狗轉頭翻嚟講，哇！我哋最關心你哋㗎，嘅愛人好多愛人係狗喎，好愛人，我哋轉頭翻嚟講。大家好，仲背熟咗未啊？嗱，今次調翻就背啦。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猴雞狗，橫戌點數墓中空。我係開玩笑啫，每日一字林左漢先生，係咪林左漢啊？橫戌點數墓中空，戌就代表狗。我想問阿戌咧，喺你未識術數之前咧，知唔知生肖屬狗即係戌啊？應該唔知。知，但係你點解就唔會知啊？係唔識讀啊？唔係好，唔係我不嬲識鼠猴虎兔嗰啲我識嘅。咁咪即係唔識咯，係嘛？我都係睇佢原來都係想唔識啫，唔係咁多人識㗎咋。個戌字你根本連讀都未識讀。咁我聽最多人係讀咗係咪樹啊嗰啲咁咯，類似係咁好嚟咯喎。啊！而家香港地好多人嘅偶像啊，佢哋兩公婆，你覺得邊個係1958年戊戌年咯？冇理由戚美珍嘅三哥啊，三哥原來屬狗噶，咁屬狗有咩同大家講啊？哇！地解喎、咪成張白解喺你面前，太陰喎、太陽係男貴人，太陰難道係女貴人？真係嚟啊！定夜晚黑出現嘅女貴人啊？都可以㗎好想啊！哇！夜奔千里，千里迢迢啊，使唔使北上啊？唔使，咁但係唔係啊？連太陰化個感覺會係咁樣啊！嗱，既然太陰生肖屬狗，會唔會屬狗嘅同學夜晚黑要北上咧？咁真係賣個關子啦！你咁聰明諗到個答案嘅，我哋繼續講啦。咩叫地解？咩叫太陰先？好嚟啦，正經講啦。好嗱，屬狗嘅朋友咧，其實都唔係咁理想。不過咧，嗱有個好消息講俾你知咧，你咧係僅好過頭先隻雞嘅。竟然好過隻雞啊！不過咧，隻雞係2.7分，你都係得2.8分，你好丁丁咁多啫。咁點解佢會即係排出嚟會好得過隻雞咧？我覺得就係因為係地解星。咁地解星去幫佢化煞嘅能力係高啲嘅。咁而佢即係大家都有三煞中啊嘛，咁佢有地解，咁咪好啲咯。咁啊太陰星有女性嘅貴人啦，咁可能嚟夜晚房產都係其中一個內務嘅嘢，都係太陰星可以幫到嘅事。咁地解就主即係因為佢有啲矛盾啦，佢有地解星就係可以幫你解災呢啲。你有冇聽過嗰句説話？係因為你有問題，我先嚟解啊！咁但係因為你有天煞中啊嘛冇得解，你三煞中咗，頭先嗰個雞冇得解啊嘛，大佬。咁所以係咪高人哋0.1分咯？佢其實係真係唔係咁好，但係只不過佢係會唔會遇到外星人有天煞兩隻字？會唔會見到 UFO 啊？喂，天煞咧寫得好衰嘅喎，我嗰個咧見到係男犯營傷，女犯胎產咯，即係可能小產喎，俾佢撞到。你唔好真係搞大人哋個套喎！你一時按耐不即係照住。咁樣寫啫，咁所以其實即係三煞呢個都係勁㗎，咁所以都係要小心嘅地方咯。咁啊跟住灌索勾搞啦，成日都俾啲嘢纏繞啊，咁點解成日都覺得啲合約嘅問題咧？即係講真，有呢啲咩灌索咁嘅嘢，你或者啲簽埋咩朋友啊、綁住咯？親情啊，好多嘢都係咁解釋。跟住嗰個黃番定黃播啊，唔識讀啦。番咁擔翻燈籠嗰個擔翻買水嗰啲咯。奇影蔽日，猶豫不決。哇！太好喎、終於你超越咗我哋當年我哋3個師傅喎、就阿上師傅、官師傅、上官師傅超越咗咯。因為我哋成日覺得咧，好似番旗咁樣，到底係心動、旗動、風動啦。原來你話咩動啊？都係支旗遮住咗個太陽。係啊，咁你會猶豫不定咯，你自己都即係心神恍惚咁樣咧，你自己諗啲影喺度咁樣發嚟發去咁樣。咁所以都唔係咁理想啊。大家睇下嗰個番字嚇，黃番個番，
即係代表旗嗰隻 flag 啊，係讀 flag 啊 ，FLAG。咁所以咧，千祈唔好同人哋做擔保啦。你即係簽合約有問題喎，咁口舌又即係你有勾搞啊嘛，你又成日同人哋即係有口角啊啲乜嘢咧，就即係唔好招嘢啦。即係2.8大戰2.7。係啊，即係佢靠地解一解啦。嗯，即係唔係話地解好好，即係頭先師傅講得好啱㗎，你有問題先有得解啊嘛，但係佢就好過冇啊嘛。有得解頭先冇得頭先都冇啊，但係哇！如果我係佢啊，即係如果我係屬狗啊，嗱咁講喎，2027年屬狗嘅人，刑太歲加破太歲嗰個叫做井難破，勾神貫索等凶星，而惹人事聽住喎，阿大力先講得好，糾纏幸得。都係大力先嘅老友喎，一個叫地解係咧，我叫地解咧，即係撳住個眼，撳住個門鐘入咗嚟啊！咁啊地解，咁啊太陰啦護佑，咁啊重視女貴人啊，凡事穩手向上，不做高風險嘅決定，高風險嘅投資，唔好做價量，亦都唔好幫人搞乜搞乜，因為你個能量本來就唔夠。你知唔知香港人最喜歡咧一個就按捺不住不平明，即係少少事就要出聲啊！咁另一種咧，當然你搭地鐵俾人摸，我俾人摸都要出聲啦。咁你明我意思啊？我呢個要出聲啦。但係好多時你動不動就唔憤氣，要爭翻一啲嘢咧，往往就係禍端嘅開始咯。你多幾分原諒，多幾分愛心就好啲。當然人哋非禮你，你梗係要出聲啦，打你荷包要出聲啦。咁跟住就合約文件咧，必須要再三審核。其實中國人好喜歡用個三，有幾個講法，一個就係你我他，即係我自己諗一次，咁人哋幫我諗一次，大家幫我諗一次。另一個講法咧就叫一不離二，二不離三，正所謂三三不盡，六六無窮，保留記錄。遇上是非爭拗，能讓則讓。哎呦，真係有我咁嘅感覺喎，避免捲入長期嘅拉扯，甚至乎咧，我加句聽實我講啦，能斷則斷。哦，欲斷難斷，邊個唱嗰首歌？邊個唱啊？啊，陳美玲啊，真係欲斷難斷，你都要斷另一個啊！陳美玲喎。哦，我知邊個，即係唱咩星座、雙子座乜座嗰陳美玲，即係嗰個啦，即係唔係 Alice Chan 啦，係另一個陳美玲咯。啊，欲斷難斷咯，我真係要斷啊！真係好多時你唔肯斷咧，都係麻煩。咁啊，遇上是非爭拗，能讓則讓啦，避免捲入長期嘅拉扯。適當記得啦，要年底要還神啦，年初要拜太歲啦，去到3月份要36啊，3月6號驚蟄要打小人啦，跟住去到7月要做布施啦，咁如此類推，咩天赦日啊，咁各式其式啦。咁堅持就布施行善，而布施行善咧。最好嘅金句啊，唔係放喺屋企人度，唔係放喺朋友關係度。你做初一，我做15，係初一15做善事，幾好啊！啲人覺得你做初一，我做15啊，以德化煞，閃啟示啦。刑太歲破太歲咧，係人事嘅糾纏，地解太陰咧就給予解套嘅機會。咁啊，懂得守戒，咁啊積善就釋緣，咁好多難關都可以逢凶化吉啦。搞掂得咗，好似染髮劑一樣啊！有咩睇法啊？咁對於屬狗嘅同學仔，好兇險喎，非常兇險喎，係嘛？尤其是我哋啲咩傷官嘅狗咧，去灌索啊嘛，俾人哋又綁手綁腳啊，又俾人哋管啊，應該都幾唔開心㗎，我諗佢。係咯，所以點講都好，係有冇啲狗係中意俾人綁住㗎？好少嘅。唔係狗都唔中意俾人綁，我中意俾人綁住喎，因為我唔係屬狗咯。好，轉頭翻嚟講最後一個生肖啦，生肖屬豬嘅朋友轉頭翻嚟講。哇！呢個屬豬嘅朋友講得好好㗎，阿叔你喺度點咩啊？點燈咯，個燈裏邊都冇燈芯，點得着咩？你係佛祖嘅燈芯，你又喺度講嘢，紫霞仙子啊，原來佢屬紫霞同青霞係啊，屬豬啊，你本來係如來佛祖裏邊嘅燈芯啊，曾經有一份愛情，你唔識得珍惜，但係另一方面喎，佢流咗滴眼淚啊！好，我哋講下流咗一滴眼淚嘅豬發生咩事啊？嚟緊呢一年好定係唔好啊？佢都算好嘅。頭先就最好係
老老同馬啦，咁佢應該都有3-4位嘅，即係同馬騮嗰啲差唔多。好嘢，紫霞仙子，使唔使翻天庭啊？唔使翻，放假放多年。佢有天月貴人係第一嘅貴人星，嗯，咁啊咩事都有人幫下你嘅。咁佢有3台星，咁就會打翻工嘅朋友啦，咁就會有上位嘅星象，即係俾埋哇，台階你升抬你上去喎。喎，大佬，咁上多3台啊！本身你就係3合太歲嘅，太歲都睇下你。咁即係啊，即係你點都會順利啲啦。咁但係不過咧，點解佢冇頭先即係一來吉星冇頭先啲老虎同馬咁勁啦？咁佢嘅空星都唔少啊，嗰啲都即係官符星惹官非，可能俾人哋抄牌啦、報稅罰稅啊、俾人投訴啊啲咁嘅嘢。五鬼咧就令你疑心又重，又成日多夢嗰啲。啊唔係喎，你係狗喎，嚇到我以為邊個多夢為大師添？多夢啫係嘛？咁啊指輩星啦，咁俾人哋指指點點、評頭品足嗰啲咁啊，即係要練好自己嘅內心啊。咁仲有天哭星，咁啊天哭星都有啲唔係。但係小人最多係佢嘅喎，調翻轉。係啊，啲是非同埋，因為我記得咯。嗰個五鬼子輩咧，喺小人裏邊咧，算係相當之嚴重。但係話多唔代表強力㗎嘛？之前嗰啲可能係我又覺得你講得啱。佢呢個咧，但係你即係成日俾人哋指指點點、評頭品足，即係散水能力可能唔係好高，咁但係你好困擾你。糾纏咯。但係佢喺個3台上邊，就算下邊有啲人喺度講是講非，佢都頂得下嘅。我諗你唔可以咁樣講，3台就解唔到呢啲星嘅，只不過咧你有3台星，你可能你喺你嘅團隊裏邊升職，咁你個出頭鳥啊嘛，咁你成日俾人哋喺度係咁樣講你咯，但係就唔係應該講成為3台可以化解到呢件事，但係可能呢幾件事會同時一齊出現咯。係，但係如果即係你嗰個意象係你已經係企咗上台上面啦，咁俾人背後指指點點都係有即係有跡可尋啦。咁但係咧，佢已經企咗上台上面啊嘛，對於嗰啲即係講是講非嘅人，其實係可以。咪又或者我覺得咁樣整得下講，如果我可以企上個台有台階，我升職，我理得你哋咁樣説3道4啦，你咁樣咪開心啲咯。嗱，我就冇3台啦，揾到3碗中性啫，哦3碗買齊佢。然後我嚟放喺啲放一個是非位都好啊，放個3碧星嘅位置都唔錯啊，係咪夠紅卜卜啊嘛？勁啊！如果再加埋3封利是就更加勁。我覺得最緊要都係間燈。其實咧，長明小紅燈咧係一個幾好做嘅風水佈局。你哋而家3本有齊未㗎？未有得賣。仲爭我相信即係我哋嘅節目出得1-2個禮拜之後咧，可能聚寶樓都會有得賣啦。好，我做個總結先。屬豬嘅同學仔，2027年3合太歲，合則有情。咁但係正如之前嗰幾個早鳥篇我哋講過，到底佢係黃合喜啊，即係合喜，定係還是黃喜？唔關黃喜事，定還是合忌咧？張無忌咧就要搞清楚啦。天月貴人。丙丁豬雞位，點解跌咗落隻豬唔跌落隻雞咧？因為就係陽貴人，係其中一個重大嘅原因。3台三三不盡，六六無窮，就將你抬起好多好多貴人咁嘅意思。咁啊，雙星報喜啦，會嚟你帶嚟機遇啊，同埋喜氣。但係五鬼子輩呢啲係好強烈嘅信號咧，係有人香港人最喜歡嘅普通話人、國語人有冇㗎？篤背脊，佢哋好似有類似嘅術語㗎，咁啊，即係篤背脊嘅機會係特別大咯。官符呢個咧就唔同唐符啦，一個官符跌咗落空星度啊嘛，係嘛？咁啊代表咧文書上高嘅官非是非，又係講簽合約啊、睇文件嗰啲衰嘢啦。可能食下告票咁啫，係嘛？有得食就好咯。睇你運高運低，同埋係為喜為忌。最驚你咧一不離二，二不離三咧，嗰個告票對你嚟講根本係一個警示啊！如果你再唔識得收手咧，大型嘅官非是非都有。凡事謹慎處理合約文件，保留記錄，又係唔做中唔做保。哇！呢個打工嘅心法啊！你睇到，你睇到唔計數，或者成日答到我啲百萬富翁題目啦，又係睇住個貓字，取得成績咧，點解要保持低調啊？槍打出頭鳥，咁啊適當嘅儀式其實係好嘅。平時初一十五食下齋啦，做下善事啦，24節氣啦，生日啦，菩薩誕期呢啲都重要，以德化煞。天月貴人可以解困。點解其實咁多貴人裏邊咧，自古以嚟咁推崇天月貴人嘅威力嘅？天月貴人係第一貴人啊嘛。我以為因為我講得多添，因為佢係第一，所以你講原來真係第一貴人嚟嘅。係啊哦。最大㗎。點解佢唔叫天甲貴人嘅？因為人哋叫天月咯。
太乙真人好多講法咁我又要嘅。再翻去查書啦。哦咁啊，天月貴人可解困，卻唔可以替你避開小人。謙卑、守善、善緣引財，透過結緣反而會有人嚟幫到你咯。謹慎嘅言行，我真係唔識講呢個叫做咩？敏於行，立於言啊嘛，啱啊。咁啊，立言敏行呢個先可以，咁啊先至可以將三合太歲嘅福氣咧完完整整收低。咁啊，做個小總結啦，所以大家各位同學要記得啦。咁啊，12個生肖我都寫晒啦。咁啊，祝各位身體健康，行善積福，福有攸歸。咁啊，日日充滿正能量。同埋咧，唔明嘅同學咧就記得上我 Facebook 度，或者我遲啲我應該會貼埋喺個 YouTube 上高噶。呢幾個關於個4大空位嘅處理方案，一定要記熟佢，包括係。第一個空位，五黃、五黃，第二個咧，二黑、第三個咧，三碧、第四個咧，七赤。要處理好。五黃喺咩地方？正南，正北、正北、二黑喺咩地方？正正西、西、七赤喺咩地方？東北。正東。正東。三碧咧？三碧先係東北，sorry。三碧啦，嗱啊，我哋自己高人前輩都記錯，所以唯一一個方法咧，就係將個畫面影低佢。啊，或者你將佢 copy and paste 咧，就放喺自己嘅日程表，咁得閒去 check 下佢就好啦。下一回合翻到嚟，哇！全世界最喜歡聽嘅嘢啦，就係呢個啦，就係我嘅老友啦，紫霞仙子、青霞仙子嘅時間啦，係咪林青霞同紫霞仙子嘅時間啦？愛情篇，咁啊，愛情篇大家關心嘅嘢係好多啊，聽住咯，到底你係咪需要愛情咧？咁另外生離死別，要離婚啦。要再次第二春啦，跟住係定還是好想結婚冇多拍啦，定是旺桃花或者斬桃花？你相唔相信個世界有斬桃花噶？信我以為你話斬啊，誰就信啲信信嘅，點解信啊？係多得滯要斬啊，淨係糾纏得滯要斬咧？兩樣都係咯。欲知詳情，記得繼續留意我哋嘅節目，好唔好？咁啊，過幾日我哋翻嚟再講啦，好嘛？咁啊，多謝晒大家啦，講一句，拜拜。我就講行善積福，福有攸歸，拜拜。咁啊，觀音誕做善事見，聽日定後日啊？後日8月1號見，拜拜。